陸續咧 share 啦，咁誒咧會有獎品啦，又有禮物啦，咁誒都有好多啲優惠啦，都可以咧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啊，亦都係我今次嘅第一次直播啦，咁啊同海參館啊合作嘅。你望下呢度啊，望下嗰度啊，因為個鏡頭兩邊都有。嗯，好。而家咪都講緊啦。係啊，應該我哋再開始咗。唔好意思各位咧，我哋第一次直播咧，技術上係會有啲。呢陣點解會你一度撳都係用嗰隻叫做咩啊？用邊個？即唔係，應該係呢個。哦。好。掂啊！嗱，掂啊！嚟我哋。咁啊輕鬆啲啦咁樣。我哋開始啦，好嘛？有冇入嚟嘅朋友可以 share？ Hello 啊！多啲嘅朋友 share 啦，分享啦。係啊，我哋要 share 出去嘅。咁我等陣先嚇，各位俾多一陣啊！聽唔聽到我哋講嘢？有冇朋友喺直播間裏面啊？如果聽到可以打到1字。你係咪舊聲㗎？嚇？聽唔聽到講嘢？嘟嘟嘟聲嘅。係咯。你嘅。陣啦。唔係。係咩？咦係喎！嗱，呢一張凳咧就真係我都第一次坐嘅。呢度好。好得啦，可以啦，我哋。喂，嚟啦，我哋。嗯。今日我哋嘅主題係咩啊？你講啦，不如先。今日我哋嘅主題咧就係玄學減肥。係啦。咁啊，點解會咁樣有一個合作嘅機會咧 ，Mandy？咁喂，會咩嘅？因為咧我哋減肥好多時咧，點解減極都減唔到啊？心情啦，喺我哋玄學上面係啦。咁啊，我都介紹我自己先啦。首先我係安琪塔羅啦，我叫 Onyx 啦。咁啊係專係塔羅啦，中西塔羅咧我都會做嘅，同埋靈擺。咁啊係屬於有部分都係身心靈嘅咁樣咯。哦，咁今日咧邀請你上嚟啦，同我哋一齊做呢個直播咧，咁希望咧就係有啲嘢同大家互動下啦。Hello Monica， 可以咧聽到聲嘅可以打個1字。好啦。仲有新入嚟嘅朋友咧，可以咧打個1字啦。呢個係咪我自己咧？係咯。啱啦。係啊。係啦，因為我
有啲擔心我哋兩個同佢一齊直播嘅其實，咁因為咧會有快啲拉啲人入嚟啦，咁啊因為咧會有優惠啦，咁啊亦都會有一啲咧現場咧即時咧去問占卜嘅。係啦，亦都會有一啲咧玄學上面喺想知嘅嘢咧嘅時候咧，咁你都可以喺留言啦，然後跟住去發問嘅。咁啊，不如我哋先嚟個試下你個占卜啦，好嘛？咁快？咁快？有冇朋友想玩占卜㗎？係啦。有朋友想玩占卜嘅，可以咧喺留言區打個咩？想字嚟睇下。依家咧，我哋現場就幫你試下個占卜，好嘛？係啦，望下有冇朋友想依家即場做個占卜咧？哇 ，Hello Maggie，你好啊 Maggie。Hazel 你好啊 Hazel。係啊，多謝支持啊！朋友仔想唔想試下現場即場我哋占卜下？係啦，咁如果你話喂我怕醜啊咁樣咧，唔緊要嘅，你可以 WhatsApp 我啦，或者咧係用WhatsApp 我咧，咁啊，然後跟住咧就話俾我知啦，咁我可以咧即場作答嘅，係啦，咁啊，但係今日咧都有啲嘢分享啊，其實我今日係啦，咁啊，點解我會上咗嚟許心館咧？好緊要嘅，就係咧，其實我咧就一直都好肥嘅。減嚟減去都減唔到，咁有日咧，咁我就第一我真係唔夠瞓啦，成日都我捱夜嘅，好多時都即係身心靈嘅人咧，好多時都夜晚要同宇宙連接係咪？一來啦，二來我要同人類溝通啦，咁好多時啲人瞓唔着咧都會嚟揾我嘅，但係即係我都作息咧有陣時都唔定時，咁啊更加咧就早上咧好多時咧即係我都會。同一班老細去食早餐啦、傾偈啦、傾下生意上面嘅嘢啦咁樣嘅，咁合作嘅嘢啦，咁啊好攰啦，咁啊就點知咧就有一個朋友就介紹咗我嚟咧，呢度就係許心館啊，咁啊叫我咧就喺嗰度可以瞓覺，咁啊好正，咁我就真係瞓着咗啦咁啊，咁呢個 Mandy 咧就呢個老細咧，即係呢度嘅創辦人啦嚇，咁佢就話嗌醒咗我喎，咁啊叫我喂不如減肥喎咁樣。咁我又喺度諗，就嚟夏天啦，咁我就好啦，咁樣就應承咗佢。咁結果咧，佢就介紹咗我一樣產品，就我用咗可能個零星期㗎。今次係第二個星期，係啦，已經完咗第二個星期。產品加一啲療法嘅。係啦，咁我就咧真係咧其實佢吸引我之處咧嗰樣嘢咧，其實係最重要嘅就係可以減內臟脂肪。係啦，你知道減內臟脂肪，就算你跑步啊、節食啊嗰啲咁咧，其實好難減得到嘅。咁我個內臟脂肪其實都講緊咧係都高㗎，係7度幾8度。咁一般人嚟講咧，我真係一路咧個心咧唔係個想減最少咩10磅20磅，我係最想減係肝脂肪，因為肝係得一個，咁啊真係好想咧健康咯，因為即係都100年紀啦，我都100年。唔係啊！你個樣好後生，係啦，一啲都睇唔出。個樣後生，但係個內臟唔調理好咧，其實就好易有色斑啊嗰啲啦，細紋即係幼紋啦咁樣，咁所以就不如咁啦，我就試下減下我嘅五臟六腑啊，或者我去清下排下毒啦咁樣。咁啊，阿 Mandy 就介紹咗我食，咁啊點知跟住咧第一時間我就減咗5磅度啦，係啦。咁同時間咧，其實咧用咗幾耐減5磅？2個禮拜到啦，即係對我嚟講，其實我冇從來減過食量嘅，我從來冇減過食量。其實我當初咧見到嗰盒嘢之後咧，嗰3盒嘢係咪有可能啊？仲可以唔使節食就已經可以咁樣，其實我真係一個 question mark 嘅。咁啊，跟住之後呢2個星期咧，哇 Mandy，哇拎埋我個樣出嚟，我好意思。可以幫我嚟 share 喺個鏡頭度，俾啲人睇下。嗱呢張咧其實咧係我
星期嘅睇到啦嘅相啦。我哋再俾埋嗰邊嗰個睇下，哇！我想側身嗰張，即係呢個咧其實我哋 show 埋側身嗰張，其實真係好誇張啊！係啊，係啦， show 埋呢邊。好啦，呢邊係啦，唔該。係啦，呢張側身咧，其實真係令到我咧會覺得咧，其實我而家都可以起身嘅，係咪？真人啊，真人即係我冇縮肚，乜都冇啦。有啲人問我你係咪縮咗肚？係啊，其實咧瘦得嚟咧，好明顯張相見到咧就係、你係瘦得嚟係 firm 咗個身形。係啊，佢收型收得好好咁樣啦。咁同埋咧，即係好開心咁，因為我哋咧係集體一個 group 咁樣，然後跟住咧就分享下食嘢啊咁樣，所以咧我就覺得咦唔錯喎，令到我心裏邊啊 Hi， 欣姐 ，hello， 欣姐呢度。你習慣啦鏡頭，我係 Onyx 啊，係塔羅斯。好，我哋繼續。好，你睇下我哋嗰個減肥效果真係好勁啊，係嘛？係啦，咁啊可以即係翻睇翻啦，咁啊好啦，咁跟住之後咧，咁其實咧我就點解會突然間就上咗嚟呢一度咧去分享啦？第一真係開心嘅事啦，咁啊我都好想同人哋講啦，咁亦都好想即係呢一套產品咁好咧，去即係推介俾大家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咧，其實咧好多時咧我哋咧減肥之餘咧，其實心理上面同心結啊，有好多嘢都咧解決唔到嘅情況底下咧，其實都會影響到減肥嘅。冇錯啊！欣姐開始減未啊？欣姐開始減未啊？快啲嗌啲未開始減嘅朋友入嚟睇下。喂，我哋咧不如講下咧，我知道咧你帶咗好多嘢上嚟啦。咁咧我哋通常減唔到肥咧，原來咧除咗係有啲人即係多數都係講啦，點解你減唔到肥啊咁樣？咁多數就係我食嘢控制唔到啊，或者唔做運動啊。但原來係有啲底層嘅。有啊，我試過咧，有啲 case 咧係點樣咧？佢哋不斷係咁食嘢，咁但係揾唔出原因，又飲水都肥喎。我真係話俾你聽，多到不得了，就話我一日食一餐。但係其實咧，原來咧喺佢個世界入邊咧，我喺塔羅嗰度咧就有好多人咧，原來佢自己都不知道嘅事情就係咧，原來佢當時真係好窮，好冇錢，OK？咁漸漸地咧，佢就形成咗佢個底層咧，就成日話俾人知咧，我飲水都肥，我即係呢個潛意識令到佢自己咧以為真係飲水都肥，其實佢唔係，佢就將佢窮嗰個底層咧，成日都覺得驚冇飯開啊！咁然後跟住咧，即係塔羅度睇到啊，佢擔心呢樣嘢咧，而令到佢買好多嘢食，唔係零食喎，麵啦、杯麵啦，好多真係一啲嘅打仗咧，唔會驚冇飯開嗰啲啊，即係罐頭啦，咁嚟保障自己咧飽肚。成日都驚萬一點，萬一呢樣嘢，其實佢呢種咧個模式咧就係佢自己都唔知道，而跟住咧就食咗落肚度，就嚟到期啦，唔好嘥啦，就咁食咗。咁好多時我哋做塔羅嘅時候咧，喺個過程度咧，真係完全有啲人係唔知道嘅，係啦。咁而佢上到嚟就同我講，我又同男朋友分咗手啦。我話點解嘅？佢冇但係佢話個男仔同佢講冇話佢唔好，拍咗5年拖咁肥咗，佢講真個個都慣㗎啦。咁即係佢都覺得慣啦，但係點解會分手咧？原來導致到分手嘅原因就係佢不斷係咁食嘢，話佢嫌佢肥。其實原來佢自己都唔知自己喺度不斷買好多嘢，影響到成個食情緒啊！即係兩個嘅情緒都會影響到咯，啲能量。佢又嫌佢係咁食嘅，係啦，佢又怪佢食嘅。係啊，跟住然後咧兩個人一齊肥啦，咁然後跟住咧你知啦，出面幾吸引㗎，有靚女嘅時候係咪先？無論肥又好，男士眼神就係都係睇靚嘢。嗱，而家女性啊更加係啲，而家咁 hit 咧，啲個個都打手把起剪啊，食嘢要餵嘅。有冇人係唔知道自己肥嘅原因㗎？唔知自己肥嘅原因。Rachel，hello，你好啊 Rachel。唔知嘅
喺個喺個留言度打個唔知兩隻字。咦，Natalie 你好啊！有冇人唔知自己自肥嘅原因？係啦，如果唔知自己自肥嗱，唔好以為自己覺得話自己食得多咗嘢啊嚇，心痕都會有嘅，點樣心？即係好似心癮嘅就係例如可能唔夠肉類咧，都會係有可能咯。我試過，或者咧有種咧無形嘅諗法，佢哋咧會係覺得食咗先啦，我聽日先至減啦，而跟住佢冇諗過咧個後果就係我要變靚。哦。係啦，佢哋好多時都會咧同我傾偈咧，有陣時做塔羅咧，佢自己知自己咩事，但佢唔會肯確認啊，佢一定要攞副牌嚟揭咯。咁我哋揭下牌咯，不如好嘛？好。又或者可以用靈帶啦，其實我咩嘢都可以問嘅，即係未必一定要關於我點解會肥嘅導致嘅原因嘅。我哋試下先啦，自己好嘛？試啊！哇！即場試一個。你今日有冇食嘢啊？今日係有食嘢嘅，唔可以唔食嘢嘅。咁咪究竟你不如咁啦，你諗住有冇諗住減幾多磅啊？今次我啊， 6月1號開始，我哋其實一齊玩緊呢個遊戲㗎，你知唔知？減肥係啊，其實我哋咧去新館咧6月1號尋日開始咧，就已經有一班人咧已經開始進入咗呢個減肥比賽啦。我哋咧有一個咧脂肪變現金，你嘅肥肉都值錢嘅一個減肥比賽。嚟緊陸續咧，我哋會推好多片啦，會推好多減肥比賽中嘅人嘅片出嚟俾大家睇下嘅。係啦，咁啊，再多啲人嘅入嚟嘅時候咧，我哋會再更多嘅優惠啦。Eddie，我哋一啲邊個嚟㗎 Eddie？ Eddie，哇 Eddie 你好啊 ，Eddie 你好。哇！呢個大隻仔啊，變咗哇又收變大隻，唔係變肥啊！你知唔知？佢大隻咗咩？佢今日俾咗張相我睇，哇！大隻到隻手臂咧1.2公升咁滯，張相啊，唔知真人係點啊？喂，你使唔使減肥啊 ，Eddie？使唔使要見咗8嚿腹肌啊？當中要有蛋白質嘅喎，其實嗰個產品都有㗎嚇。喂，我哋抽下牌啦，好嘛？好啊 Mandy 你諗住今次成唔成功減啊？我覺得係成功㗎。好，咁我雖然我今次減得有啲慢。咁不如我俾因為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唔係好聽話嘅。你唔好話俾我聽住，我想睇下你。但係我用靈擺去可以練唔練到6嚿腹肌？可以嘅，可以嘅。我哋會唔會咩啊？我哋會唔會試下抽牌啊？轉頭啊，轉頭到你，我哋邊個啊？Eddie 咯。 ？Eddie 啊？你等陣到佢問下，現場問下佢幾耐可以練到6嚿腹肌？佢有目標㗎。好，你想問嘅問題係？我想問下我45天啊嘛，咁我咧已經進行咗半個月啦，咁我想問我6月底嘅時候可唔可以去到48 kg 啊？如果你超過唔係你唔超過咁點算啊？咩叫唔超過啊？即係做唔到48 kg 咁點算啊？做唔到冚頭埋牆。好，咁你我請要再做過左手。左手係啦，塔羅牌咧就永遠都係用左手去抽牌嘅。係咪開得啦？係。哇！嗱呢張牌咧真係代表咩誇張啦！呢張咧麻煩阿閃幫手。係啦，阿小助手咧就呢張咧叫做細盒啊，即係代表咗咧其實咧佢要減到佢呢一個嘅磅數咧，必須要有紀律，係啦，要有規律，係啦，同埋有 ground rules 要 set 俾阿 Mandy 女嘅，因為咧佢咧細盒咧嘅意思咧係管住自己把嘴嘅，係啦，明唔明啊？管住自己把係啊，要嘴。接實佢咯。O K。咁所以咧我哋咧個 group 入邊咧就一定要嚴謹啊，咁樣對待我哋個
阿 Mandy 啊嘛，領隊啦咁樣咯，即係細合呢一張牌咧，係代表咗你係要好嚴謹嚟緊呢一個月呢45日嘅。如果唔係咧，就已經俾塔羅知道咗。係啊，同埋咧正大光明嘅意思咧，即係之前入咗去嗰個衙門度咧，俾人打咧，咁其實你明唔明？即係一衰咗就要認咯。呢個真係大鑊嘅，好大鑊啊！係啦。即係偷食要講出嚟。係啊，咁我又試下抽下我得唔得？梗係係啊，嗱講真嘅，我一個塔羅師啦，身為20年嘅塔羅師都好啦，我都好少抽牌嘅。係啊，睇自己。好啦，咁啊，我想問下咧，我呢45日咧會唔會減到多10磅啦？已經減咗5磅啦嘛，10磅對我嚟講好大挑戰嘅，你知唔知？我成日都俾人嗌咧，由肥妹變奀妹 ，OK？好，我想知道咧，我究竟咧，我已經會唔會咧45日內咧可以減多10磅啊？請塔羅牌俾我指示我啦。哇，開始緩散喎、嗰度係啦，好鬆散啊！即係話我咧hea 啊，講死線啊嘅意思啊，我唔得啦，咁我呢個禮拜我會積極啲啦。係啊，佢開始緩散啦，好準啊！佢今日開始話想食嘢啦。係啊，我好想食嘢啊，因為我今日咧就又食香蕉啦，又食芒果啦，呢個果糖咧實在太高啊，變咗咧我突然間飆升得好犀利，好想食嘢咯。哎呀，我唔可以啊！我如果咁樣，我即係知我自己搞唔到啊，我情緒低落喎。喂，我要索取情緒啊！你知唔知呢張牌好笑？呢張牌咧即係話咧要攞嘢啊，即係要人支持，同埋要井啊，即係需要到側邊嘅人支持咯，鼓勵咯，咁嘅意思。做咩啊？試大力鼓勵。係啦，你要大力鼓勵啦，每一磅咧就最好 cash 啊，唔係現金啊。啱啊！真唔係嘅，你俾多幾套我食都得嘅，係啦。你而家減到5磅啊嘛，係咪？係啊， 5磅已經有500蚊㗎啦喎。500蚊啊，你知唔知？係啊，加油啊！多謝多謝。咁今日咧，其實咧都想分享下咧，就係阿 Mandy 咧有啲產品咧係我都幾想即係佢介紹一下。冇錯，因為其實介紹啲咩咧，就係點解佢2個禮拜內咧可以咁成功減到即係瘦到幾多5磅2點幾咯 kg 係咪啊？係啊，真係5磅咯。咁但係唔係啊，磅數都唔重要啊，你嗰個咧圍數先重要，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你嗰個咧幾多 cm 啊？哇！咁快？係啊可唔可以整多個禮拜先啊？等下個禮拜直我先話俾你知。唔係啊，我覺得嗰個真係好精彩。好啊好啊好啊！你預先講你2個星期。2個星期。係啊，即係大髀啊、手臂啊、腰啊。哦，大髀犀利啊！大髀，即係其實我咁耐以嚟咧，即係大髀咧係我最困擾嘅。雖然我真係做運動唔做運動嘅人咧，真係一路望住自己要幾時先至可以去到知咧，咁其實真係好困擾我。55 cm 啊，大佬，我大髀，咁而家咧就已經減咗3 cm 到啦。3 cm。3 cm 啊。3 cm 細咗成個圈㗎咯。係啊，咁腰啊，即係80幾嘅時候，你明明真係唔想唔敢面對，而家係差幾啦已經去到。哇！係啦，咁都冇咗，我諗你咪有個表咩？有啊，83睇下先，4點幾 cm 到啦。係啊，咁相對於如果你問我嘅話，咁我已經覺得係好開心㗎啦，真係，因為我真係一路而家搬咗個寫字樓之後咧，日日就坐喺度做嘢，嗰嚿肉咧直情跌咗落嚟啊！我條褲突然間因為鬆身褲啊嘛，咁你唔知咯，一上褲嘅時候，哇！我真係好擔心，我緊到我淨出街都食唔到嘢，係啦，咁其實我心裏面梗係唔舒服啦。但係真係好有效果嘅，咁有效果度咧，我哋依家咧係今日諗住開播前仲有產品，
我真係呆咗啊！你知唔知各位我兩個台都講啦，真係呆咗我嚇。阿 Onyx 嚟到嘅時候咧，佢話嚇，因為我哋連咧最後一 set 貨咧都唔係咁樣自私。我想講，我係想問佢哋，我可唔可以俾我冇帶嗰樣嘢，我想食，因為咧我可以咧去吸走油脂喺你食飯之前咧食咧正餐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吸幾多個%油脂？ 90%糖分同埋碳水啊。係啦，咁點知佢就話我冇啊，我自己都冇。咁我唔緊要啦，咁冇啦咁，跟住佢就先至佢好似好無助咁，但係點知原來咧，佢將所有嘅貨咧連埋咧，剩低嗰半盒咧都售罄咗出去。係啦，冇錯啦，都賣埋出去啦已經。係啦，咁所以咧就只有唔該攞嚟出嚟啦。係，我哋依家咧出圖出相，倒轉咗係咪啊？我冇倒轉係咪啊？冇倒轉。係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真係睇到。真實不虛啊！真係。嗱呢個咧就係其實咧係我哋咧最強勁，依家我哋做緊啲咩咧？就係45天嘅減肥計劃啦。咁呢45日咧，咁我哋會一個嚟到我哋去新冠一個療程做之餘咧，仲會咧配啲 set 產品俾你嘅。咁呢 set 產品就係有3盒產品啦，就係你早午晚3餐啊，係啊。咁冇晒啦，真係依家咩嘢都冇啦。咁但係都介紹下啦，因為咧我開頭就係咧，因為佢俾啲3盒嘢我咧，我見到又係一支支咁樣飲咧，我真係覺得咧有冇可能㗎？即係飽肚嘅咩？搞唔掂㗎喎，我會真係爬出窗口，然後搲嘢食喎，因為我10點鐘我真係會肚餓啊！係啦，夜晚10點鐘咁樣。咁即係首先講下啦，呢個係早餐。咁我哋早午晚包你3餐啦。咁呢個咧就係早餐啦。咁呢個早餐咧就係有齊晒你咧一日嘅全日嘅營養喺晒裏邊㗎啦。咁裏邊咧係包含咗優質嘅油脂啦、優質嘅動物植物蛋白啦。咁另外仲有咧仲有維生素啦、礦物質啦、膳食纖維啦，咁仲有咧薏仁啊、茯苓啊、荷葉啊等等咧，呢啲中藥嘅成分咧就係幫你去水腫，係啦。因為好多時咧，好多人咧肥胖咧，主要都係水腫啦、濕氣重嘅原因啦。咁咧就係呢個早餐咧就係全營養嘅早餐，同埋幫你去水腫嘅早餐，就係咧飲一杯就幫你咧補足身體一日嘅元氣。補足一日身體嘅能量，咁所以咧就可以幫我哋啟動我哋嘅新陳代謝，令到我哋更加精神飽滿嘅。Hello Stephanie。係啦，咁我可以望下。Stephanie 啊，係啦。咦，阿唐你好嘛？我做直播啊，今日。好。好啦，咁啊，跟住輪到呢個咯喎。好，我哋嘅午餐。午餐咧，咁其實咧建議咧，大家每一日食嗰個大餐都最好係喺中午度食啦，係啦。咁唔限制你食乜都得嘅。咁只不過係咧食之前咧就先飲咗2包呢個啦。咁佢會幫你阻隔晒咧90%嘅糖分啊、碳水啊，咁令到你咧食得安心又食得開心嘅。所以呢個咧係好開心。我最中意係呢一個嘅，其實。同埋佢好好飲，佢係西柚味。西柚加青瓜咁嘅味嘅。係啊，好真係好清，即係好清新，好似夏日凍飲。但係咧又唔可以用凍水溝喎。係啦，咁啊，其實我有1-2日咧，我靜雞加個冰落去飲。我偷飲，係啊，真係好好飲呢個。同埋咧，我哋個早餐咧都好好飲㗎。其實我哋個早餐係紅豆雪糕味。呢個仲衰，想我一路飲嘅時候，我有諗過咧，加啲紅豆落去咧，就好似紅豆冰咁。係啦。好，咁咧最後嘅晚餐咧就係呢個啦。咁晚餐咧就係負責咧我哋夜晚嘅膳食纖維啦，同埋蛋白啦。咁同埋咧佢有一個飽腹感嘅，咁所以咧就會
如果你晚餐最好就係6至8點食啦，咁食完個晚餐之後咧，其實佢有飽腹感可以持續4小時嘅，咁就可以咧令到你夜晚唔會肚餓啦，同埋佢有一個成分咧可以滋養你嘅神經啦，因為好多時夜晚咧我哋都會因為每一日頭嘅工作壓力大咧，所以好多時夜晚會食多咗嘢，壓力大。咁佢有一個成分係滋養我哋神經咧，令到我哋舒緩翻我哋日常平時嘅壓力嘅感覺，咁所以咧就會咧令到我哋冇咁容易咧就好想食好多嘢，咁啊會幫助我哋咧夜晚唔好令到食咁多嘢，令到身體嗰個器官負擔咁重，咁我所以咧從而達至咧我哋可以優質嘅睡眠啊，因為咧唔會夜晚積聚咁多脂肪喺個身體度啊，同埋咧仲有一樣嘢，好多時咧即係啲客上到嚟揾我嘅時候咧，咁啲女仔咧又失戀啦，跟住然後咧個樣又謝晒啦，跟住然後咧就話我要減肥咁樣，我唔食嘢，我唔飲水，乜都唔做 ，OK？ 咁真係解決唔到佢呢件事情，即係就算我調理咗佢個心靈上面嘅嘢都好啦，佢真係好唔健康地瘦咧，其實咧好影響佢嘅運程喎。係啦，運程都好緊要喎。如果一個人瘦得嚟，佢完全冇光彩，甚至乎係嗰個能量係差咗嘅話咧，其實咧係好難吸引到咧一個魅力。雖然係靚，但係靚得嚟係難於去俾靚即係話有啲勁嘅獵物揾佢咯。係啦，吸引佢翻嚟嘅咁樣。咁所以有見及此咧，咁我又食得真係覺得幾好，咁我就今次就做呢個直播咁希望咧阿 Mandy 咧呢一套產品咧可以咧多啲人去買啦，然後跟住咧我就免費去幫佢做塔羅嘅。哦，好啊！我哋唔止免費做塔羅啊，我哋咧喺其實咧重點咧就係唔係想你買產品，重點咧係想你健康咁減肥。因為咧，我哋呢個減肥嗰個特色咧，就係你唔需要捱餓啦，亦都唔需要做大量運動啦。而重點係咩？我哋係幫你成套產品可以幫你提升翻你嘅新陳代謝，令到你咧體內咧可以自己燃燒翻嗰啲脂肪，所以咧達至咧會有逆力啦，同埋更加精神啊，係咪？係啦，重點仲有一樣嘢咧，呢一度咧唔係淨係食咁簡單，因為呢一套系列咧入邊咧配合埋咧有一啲咧嘅養生嘅工具啊，例如咧有一啲咧就係艾灸，即係嗰啲叫咩床啊？太空床啦，即係有艾灸太空艙。係咯。艾灸太空艙，因為其實我都係客戶嚟嘅啫，其實咁跟住咧有個就係咧我而家做緊嘅嘢咧就係咧中藥暖敷肚，係啦，咁好舒服啊！第一可以暖宮啦，咁第二咧就係咧瞓半個鐘頭咧，好半個鐘定係10分鐘啊？瞓半個鐘。半個鐘我唔知啊，總之我就一嚟就瞓覺㗎啦。咁佢敷完用中藥敷個肚啦，咁敷到鬆咗，唔係咁即係好實啊平時。咁當鬆咗之後咧，自然咧嗰啲脂肪咧就冇咁易即係積聚咗喺度咯咁樣。咁我就覺得呢個咧係我最中意嘅其中一個療程啦。咁仲有一個咧勁啊，嗰個咧嗰個太空艙唔係嗰個咩中藥敷肚後面嗰個頂啊！哦，養生頂。係啦，嗰個頂咧係啦，咁我都想嚟緊會試啦。咁仲有一啲咧養生頂咧係真係成個入咗去咧坐住就係得個頭喺度嘅。係啦，咁仲有一個咧，仲有咧呢度有好多張凳啦，好舒適可以瞓啦，同埋仲有咧就係可以係腰痛嘅咧就可以敷條腰啦。係啦，腳咧又可以咧做啲太黑池嘅機啦，咁脈衝嘅嘢啦，仲有啲咧下集先至講。係啊，我哋咧就有好多養生儀器，呢啲咧就全部咧喺呢個療程裏面包晒嘅，任玩任做。冇錯。咁只不過咧即係你知啦，時間係金錢嚟㗎嘛，我哋香港人。咁樣樣都試，樣樣都做。我淨係想針對我自己一啲嘢，令到我有效嘅咧。咁咧其實咧，我亦都會喺呢一度咧會做主場咧，可以幫助到你咧去睇翻咧，究竟其實咧你最適合邊一樣嘢，而令到你咧可以咧
加速見效，快啲可以完成達標，同埋你個內臟快啲會好翻。嗯，冇錯。咁呢個時間咧，有冇人想？有睇下有冇朋友入嚟先，好嘛？喂，我哋做到10點鐘嘅，咁所以咧就快啲叫啲人嚟入嚟啦。喂，Hello Calvin，嘉溫靚。Hello，你好嘛？最近點啊，Calvin 咧？依然剪頭髮，靚，好靚仔啊！剪得。係嘛？係啊，嗱呢個都係佢幫我剪。係啊，呢個都係佢幫我剪。你好啊！好靚喎，真係剪得。係啦，即係個個突然間話我。喂，Kevin 咧，想唔想咩啊？做下塔羅啊？係啊，Kevin 咧，想唔想做塔羅啊？有冇問題想問下？即場做塔羅啊？最近想有冇啲咩問題想問？身體好唔好啊你？佢每個禮拜三都嚟㗎，每個禮拜三嚟拜下會㗎。你嗰度係啊，我有泰國神啦，咁我可以咧幫你去除一啲嘅小人啦，化解一啲咧即係一啲嘅唔好嘅氣場啦咁樣嘅，咁我都會嚟探下我嘅，係啦。咁仲有咧呢一樣嘢咧都你今日都帶咗啲嘢上嚟喎。係啦，咁我今日都有介紹嘅嗱，呢個咧犀利啦，因為咧係我即係公司自己去做嘅蠟燭。親手做嘅蠟燭，咁咧係韓國嘅靚蠟燭啦，咁入邊係啲咩嚟咧？入邊咧係鼠尾草。你可能要伸前啲。係啦，係啦，咁首先要話小助手，呢個小天使嘅助手。哎呀，係啦，咁咧就係咧鼠尾草啊，同埋咧聖木嘅蠟燭。咁係啲咩嚟嘅咧？咁第一擁有呢套嘅蠟燭咧，其實咧每一日咧，我哋都會有負能量嘅外圍咧嘅因素而影響到咧一啲嘅能量咧，令到你咧自己咧會特別攰啦、唔開心啦、唔舒服啦，甚至乎咧再差啲嘅咧就影響咗你自己嘅磁場咧，令到你個運勢係低咗嘅。OK，咁呢一套蠟燭係點樣去運用嘅咧？就係返到屋企嘅時候咧，咁慢慢可能聽下音樂，點15分鐘度咧喺個屋企度咧，其實同步一齊點咧。第一就可以將唔好嘅氣場咧去改變啦。甚至乎咧，就將自己咧嘅能量咧係淨化，將例如喺老細啊，成日俾人鬧啊，喺工作唔開心嘅狀況咧，全部一係清除嘅。另外咧，有一個咧叫做咧聖木嘅蠟燭，聖木蠟燭咧其實咧係可以幫助係啲乜嘢咧？好嘅嘢，所有嘢都幫你留低，唔好嘅咧就幫你去除。所以咧呢一個咧都係一個祝福嘅。如果你到月滿嘅時間啦，月滿啦，或者新月嘅時間啦，當你如果想真係一個許願嘅話咧，不妨咧就係話將呢一個聖木嘅蠟燭，然後咧向住咧月亮咧去祈福嘅話咧，其實咧都可以咧幫助到你咧一啲嘅願望發生嘅。好香啊！係啊，好香啊！係喎，咁所以就如果有啲咧魔法精油啊，或者係香薰精油咧，都可以點落去嘅，自己都咁正嘅，咁呢個點樣賣嘅？可唔可以重複使用？個樽仲好靚添啊！可以重複使用。如果嗰個人識做蠟燭咯，係啦，冇 reuse 㗎啦。乾淨唔得嘅咩？刮有排刮啦入邊，係咪先？係啦，咁有興趣嘅咧就打個1字啦。咁呢套產品咧，其實咧原價本身我係賣880蚊嘅，咁咧而家咧係680蚊就已經可以做到㗎啦。咁而且咧係差唔多用足1個月㗎使用到。哦。係啦。許願蠟燭。係啊。咩時間用最好啊？放咗工翻去之後用就得㗎啦。係啦，咩時間其實咩時間都得。最緊要就係你自己咧，個人咧沖晒涼再去做都得嘅。係啦，唔使一定要即刻翻去。我未食飯我都走去點啊咁樣。點完之後有冇儀式㗎？其實就冇嘅。哦，即係。因為我已經係做咗啦嘛。
我已經幫你加強啊嘛。如果你哋攞走之前咧，我都會再幫你再加強嘅，透過水晶嘅能量咧，然後再幫你將嗰個淨化咧，再一開然後點嘅時候咧，再更加快咯，快速咁樣去消除。哦，係啊。咁啊688已經平咗啦，有冇得再抵啲啊？有啊！如果咧呢一度咧只要你哋有興趣咧減肥嘅系列嘅咧，我會免費送出咧一套呢一個咧淨化嘅蠟燭，等你哋咧身心都健康。哦，係啦，嗱我名額咧只係得11套。哦，有11套啊？最多11套。嗯。係啦，因為真係我嘅時間真係做唔到咁多嘢啦。係啊。哦。係啦，最緊要係開心，係啦，但係啊。咁我哋咁如果啲人唔減肥，淨係買呢個咧688，仲有冇嘢送啊？如果有嘅，有兩樣嘢啦，一係就想問事嘅就有15分鐘嘅塔羅啦，問問題啦，好嘛？嗯。係啦，好嘛？好。咁另外咧，仲有啦，如果咧佢哋想要手鏈嘅話咧，咁我都會咧透過靈擺咧，然後幫佢哋睇咧，究竟其實呢條手鏈係適唔適合佢哋嘅？有好多時咧賣水晶咧，佢哋都係一個緣分嚟噶嘛。係。條手鏈，咁但係咧其實你中意佢啫，但係條手鏈跟唔跟你，令到你可以運作得更加強咧？咁其實咧靈擺都可以幫到你手咧，去睇到咧呢條手鏈咧可唔可以去幫到你。係提升你嘅運程喎。哦，咁你有啲咩手鏈啊？哇！我都你係會送俾佢哋㗎？係啊！如果佢哋有做減肥嘅療程咧，我都想佢咧更加靚啦。嗱，其實咧我話俾你聽咧，我最想咧就係咧送呢個紫水晶嘅，因為咧紫水晶咧其實咧係可以咧令到你更加靚啦。尤其是咧，如果做 sales 啊或者係一啲咧。想多啲嘅貴人啊，揾啊，或者有好多嗰啲叫做姻緣嘅運咧，其實呢兩個咧係最適合咧女士戴啦，男士都戴啦，不過男士又大粒啲，係啦，男士又大粒啲，係啦，好靚㗎，咁啊粉紅晶啦，咁啊呢啲咧仲有一個咧我好中意嘅就係狐仙，好 Q 版嘅。係啦，好多人咧就會覺得，狐仙會唔會好邪㗎？其實唔會嘅，只要咧你真係咧，狐仙其實係講緊咧係會靚嘅嘢嚟嘅，係啦，咁啊中意靚嘅嘢嘅，咁你戴上去咧，其實咧，我好多客咧戴咗之後咧，其實好多時都會咧有好嘅人緣啦、姻緣啦會發生嘅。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去我個 Facebook 度啦、IG 啦，然後咧就 like and share 啦，咁啊見到我一啲嘅分享㗎啦，啲客戶分享。好多款啊，真係。係啦，呢個咧就叫做草莓晶。係啦，咁我好中意咧就有呢啲手鏈咧，俾一啲嘅客戶啦，佢啱嘅話咧，咁就今次咧就因為阿 Mandy 咧呢個產品咧令到我揀咗5部咧，咁我就會將呢啲咧就點樣講貢獻出去啊？係啦，咁樣咯。正啊，好睇啊！咁啊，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咧繼續去問啦，因為我哋今晚咧會做到10點鐘嘅直播嘅，係啦，咁亦都可以問下啲問塔羅嘢啦，咁啊可以私信我哋啦，或者係 WhatsApp 我哋。好，我哋咧仲有好多嘢係嘛？係啊，好多啊！哇，真係好多喎！冇錯。咁咧，其實咧唔止嘅，咁仲有咧一啲咧係啲乜嘢咧？好多人咧就真係咧負到咧個人咧都冇晒心機去減肥啦嚇。咁我咧就基於呢個原因咧，我就會有好多咧黑色嘅嘢咧係啲咩嚟咧？黑曜石啦，呢個咧就叫做黑曜石，係啦。呢個黑曜石，咁呢個咧係瑪瑙，係啦。咁啊，呢個咧我要隕石啊？唔係，黑檀木。
啊！呢個我最中意嘅係乜嘢咧？點解我會中意呢個咧？原因咧中間呢粒啦就係、呢粒咧就係、好多喎，你真係。係啊！我其實咧好多咧都係我自己咧珍藏。好似係啦，有陣時我唔捨得賣㗎。哦。係啊好多時都會收埋啲心頭係啊，嗱呢個拎出嚟。你知唔知係咩嚟啊？唔知啊。閃咧喺個間房度咧，嗰嚿好大嚿嗰嚿石啊，紅紋。哦，紅紋。係啊，呢條咧我係真係唔捨得，係啦，唔捨得。頭先你講緊嗰個係啦，嗰個咩咧？虎眼，唔係虎眼，呢個係突然間我唔記得咗呢個添，做直播馬佬。唔係，係虎眼石啊！係啊，咁其實呢一個咧係可以咧，除咗去除負能量咧，就係咧通心臟血管啊，令到咧嗰個身體咧會健康啲嘅，所以咧我就點解會中意佢咯。哦。喂，咁你呢個咧全部都係啲人買蠟燭，你就俾佢做嗰個塔羅，跟住就送啦。係啊，買蠟燭啦，就做買蠟燭送15分鐘塔羅啦。咁、如果佢亦都咁講啦，買產品即係喺你度啦，裝減肥嘅咧，咁我亦都會送咧手鏈出去咯。哦。要少少助手寫，但係如果唔係唔記得嘅大佬我哋係啦。首先係買蠟燭，如果佢係買一個咧真係full 嘅 package 啊，我哋咁咧直情送成套蠟燭嘅。點樣 full 嘅 package 啊？即係我哋減肥計劃。係啊，同埋咧喺呢一度咧做養生嘅機。哦。係啦。OK，好啊。係啦。好啊。咁我哋有冇人好似咧都未有人想問到你個減肥計劃幾多錢？係咯。咁好難。咁我哋就唔繼續聖木蠟燭行衰運嘅時候，係啊，好多時咧真係咧好靠我咧去幫手咧，就係話做一啲儀式啦。其實咁屋企係最緊要嘅。自己嘅屋企咧都唔做一啲嘅淨化咧，其實咧即係對於我哋嚟講咧，我哋都會要幫你清除嘅時間咧都會特別長咯。咁所以一個蠟燭咧或者兩個蠟燭咧係喺屋企度咧，其實對於一個人嚟講又可以用成個月咧，其實非常之好嘅。係啊，間唔中咧都要清下啲負能量嘅。冇錯啦。係啊。咁好啦，咁呢個時間我哋可以再講下啲咩啊？仲有講下啲乜嘢啊？有啊，我真係好多嘢喎啊 Mandy 啊，可唔可以拎下？好，嚟幫你。呢個。呢個。唔係，下面黑色嗰袋。好。唔係呢度 ，sorry。呢個。係啊，呢兩個。哦。呢個咧都要俾你睇啦，因為咧，其實咧，我咧就會透過咧呢塊板咧，好多時咧我都會幫人問事嘅，係啦，亦都會咧，因為入邊咧又有月份啦，又有星座啦，又有星期幾啦，有 yes or no 啦，咁其實係透過一塊板咧，我哋都可以咧去睇到咧，究竟咧所有嘅問題嘅 ，OK？咁我其次咧。呢度咧，係啊，同埋咧呢個咧就係咧講緊咧，其實 Mandy 你都見過啦嚇。咁咧關律係啦，我哋嘅脈輪咧入邊咧其實係有關乎於咧啲人咧透過你個光咧，其實咧就係吸引佢翻嚟。係啦，尤其是好多時咧就係成日都話，點解我抬頭碰著黑都唔會有好嘅貴人咧？嗱，真心一句。你自己唔夠，第一唔夠瞓啦，成日去夜場啦，又飲酒啦，又去唱 K 啦，咁其實真係嗰啲地方太混濁嘅情況底下咧，都令到自己能量拉低嘅。咁當我哋好多時
點樣去睇呢件事咧？我哋就亦都用靈擺咧，可以幫助到你咧，將你個脈輪咧調翻正，而令到你咧可以咧啲能量提升啦，自然即係例如可能咧，我哋當呢一個位置藍色嘅就係喉嚨嘅位置。咁喉嚨嘅位置咧，我哋幫你咧調整翻嘅時候咧，你就聲音就可以令到咧吸引到啲好嘅人翻嚟咯。點樣可以調整啊？我會透過靈擺，然後幫你去調頻。咁其次咧就係咧，因為咧呢一度咧實在啲產品我覺得好好啊。咁咧呢一度咧就會有一個咧，好多人咧都會覺得係我哋不如試一次先好嘛？好啊，唔知睇唔睇到咧？試一次點樣調？我用我哋執咗呢嘢先，好，咪擺翻落去。呢個啱啊！咁呢套就我飲啖水先。下次我哋咧係嚟第一次做直播啦，零經驗，所以咧我哋係咧乜嘢都冇準備。唔係啊，有準備到㗎，係經驗不足。冇咗。好嚟，調完會有咩感覺咧？個人會輕鬆咗啦，咁亦都會有機會有啲人咧係好 natural high 嘅，哦，即係個人好精神啦，有啲就會好攰嘅，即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反應，但係成個禮拜就千祈唔好走去咧，去咗一啲殯儀館啊、醫院啊，即係如果冇乜必要嘅話就唔好去啦，因為當你去調整翻嘅時候咧，佢會將即係一啲唔好嘅氣場咧會侵入咗咧，又破壞咗你個脈輪。但係當然啦，我嗰度咧就有一啲嘅秘密啦，係我自己即係師傅教嘅嘢啦，咁令到你會可以保護晒你個脈輪嘅咁樣咯。咁嗰個禮拜就最好唔好周圍去啦。哦，係啦，即係唔好無啦行夜山啊嗰啲咁啦，好衰啊行夜山，搞到咧啲頻率咧壞晒。咁依家點樣做法咧？講幾多次先？好啦，咁咧我哋咧就喺入邊咧當中咧，我會睇咧 Mandy 咧呢度睇唔到喎。我唔知啊。係咯，因為如果呢一度咁樣睇咧，佢哋睇唔到咧，其實咧你個脈輪係點啊？不如我走睇。不如唔係，其實要攞個鏡頭過嚟。不如咁啊，你調啊，我哋啊。好啊。嚇，唔係啊！你識唔識整個鏡頭？你過去啊，試下。係啦，咁因為咧我就單手啦，始終單手咧啲人咧就會成日話接。嗱，我而家咧就離手嘅 ，OK，好靈仔。嗱，打橫嘅咧就冇事啦，打直嘅咧就即係有時，打圈都係有事啊，或者停咗。你而家係做緊邊個㗎？ Kevin 閃啦，呢個。係啊，呢個靚仔啦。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咧，你記得影埋我隻手喎。你等我一陣啦，我要攞埋嚟部機。好嚟。唔得，唔得。唔得。咁樣得唔得？OK 得，咁啊辛苦啊。做一半先啦，好啦。咁我哋咧而家睇咧就係咧阿 Kevin 先啦，即係我坐喺身隔離咧嘅男士啦。究竟而家佢個脈輪啊？請靈擺話我知道啦。咁咧你會見到咧佢而家咧打橫嘅咧。呢個係佢嘅魅力啦，佢嘅執行力啦，佢嘅專注力啦，其實非常之好嘅。你見到咧打到佢出面隻手度，跟住咧之後咧就去到咧呢一度啦。嗱，呢個咧係佢嘅臍輪喎，即係話咧佢咧個臍輪咧係好有力量啦，好有 power 啦，係一個咧好有力量嘅男人嚟㗎。OK，即係有啲咩嘢咧，啲人咧都會咧揾佢做嘅，第一時間會諗起佢嘅呢個位置。好啦，去到咧呢一個太陽輪啦，見唔見到打圈啊？打圈代表咩啊？嗱，
代表咗財富，代表咗咧佢嗰個學習嘅能力，OK 吸收嘅能力，係啦。哇！打圈打到，哇！你要努力啲啊，揾錢。咁係打圈係好定唔好咧？唔好，即係佢嗰個位亂咗，影響佢個脈輪。係啦，即係話本來佢揾到100萬嘅，而家就打折咯。哦。係啦，更何況就喺太陽輪度係代表咗佢嘅財富。好啦，跟住輪到心輪。心輪哇，好大愛嘅喎，Kelvin 你本身係啊，好貢獻啦，呢啲本身都係嘅，但係你睇下佢擺到咁樣，擺到咁又代表咩咧？即係話佢個能量釋放俾人睇，都係一個係貢獻者。哦。係啦，同埋咧好關愛人嘅。哦。係啦，即係關注組嚟嘅呢個。哦好。係啦，咁好啦。關愛使者。係啦，你睇下即刻收掣咧，就係佢把佢喉嚨啦。見唔見到啊？收咗，即係講嘢唔叻。係啊，講嘢唔叻啊，但係佢好彩就係有愛咯，個人。係啊，好彩佢有愛咋，如果唔係就即刻收咗掣啦。哦，弱咗啦喉嚨。好啦，輪到直覺。直覺咧咁細個圈嘅？唔係啊，佢直覺咧亂咗啊，即係話咧會睇嘅人物咧有啲會係錯咗啊，混亂啊。眉與眉中間就係眉心輪，即係我哋嘅松果體，即係話我本來睇你咧好準成嘅，應該配對到呢一個人嘅，點知原來係錯體，所以佢呢個要訓練啦。OK， 好啦，佢個腦啦，究竟有冇事咧？呢個男士，佢個腦非常之靈活啊，係啊，好有創意啦，同埋咧當有困難嘅時候，佢即刻可以解決嘅人。哦。係啊，非常好嘅個腦，係啊，所以其實咧。點樣我可以令到佢個脈輪可以好翻咧？咁就由我去幫佢去處方啦。哦，即係你要咧調翻佢個頻率啦。係啦，我調翻佢頻率啦，之餘咧就係咧，我會有一套嘅系列啦，令到佢咧個人咧個運會提升咯。係啦。哦，哇，咁犀利！係啊。哦。咁呢個只係其中嘅一小撮部分啦。咁同埋後邊咧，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元素咧，我點樣可以話翻俾佢聽，令到佢可以咧快速咁樣令到佢自己個運程都會提升。咦？哇！咁多人打字嘅咩事？唔係喎，係佢哋啊！哦，好嘅。咦 ，Wendy 你好啊 ，Wendy。Wendy 你好啊！哎，hello。Cherry 係咪啊？我叫。係啊係啊。係啊，有冇嘢想知啊？有冇人想試下搖佢得唔得㗎？搖佢係得嘅，不過咧就最好咧WhatsApp 阿 Mandy 啦，然後跟住俾張相我就最快脆嘅。對住佢張相係咪？對住佢張相，但係當然啦，唔會喺直播度俾佢哋睇嗰個人啦，係咪？咁我會話俾你聽咧，而家咧佢嗰個狀態係點啦？有冇人想試啊？想試嘅可以打個8字嚟睇下，有冇人想試啊8字。8字。嗱，如果咧收到個8字咧，你可以即刻 WhatsApp Kelvin 啦，或者我啦，或者係Onyx 啦。Onyx 啦。識得我嘅人啦，咁係啦啊。。或者咧 WhatsApp 咧。新男人，佢話 Kelvin 同 Kelvin 講佢係一個真男人，真唔真我又唔知喎，你要睇下佢好喎，Kelvin。你嗰邊嗰啲朋友仔要問下佢哋頭先有冇聽到我哋嘅直播啦，咁啊可以都重新講一次啦，我係可以咧免費而家現場做塔羅之餘咧，就係、可以咧揾小助手，就係、如果有啲問題嘅話咧，可以預約我喺呢度占卜嘅。咁我會逢禮拜5啦，我都會咧喺一度嘅。嗯。
難得嘅機會，大家都唔即刻去試下。係啊，免費嘅。咁啊，仲有咧就係咧咦，可唔可以介紹啲水晶鏈？你想睇邊條啊，嘉鵬？黑色咧，其實咧係好啱男士戴嘅，去除一啲嘅負能量啦。我哋即刻攞翻黑色嗰啲嚟。其實你呢個黑色特別靚喎，我覺得。我都好似中意。其實我有一條，我好中意有一條。哦。呢條黑髮晶。灰灰黑黑，其實呢條好型仔嘅。嗯。我哋又望下。係啦。要照。係啦，灰灰黑黑嘅呢兩條咧，其實係我都即係首選嚟嘅。都睇到啊。都。睇乜講？都 OK 啊。佢而家隻手喺度震緊喎，喂！係啊，嗱，你會見到咧，其實咧，你睇下，哇，好靚啊！佢本身咧啲絲咧係好清楚嘅，係啦。咁呢個咧係可以咧做啲咩咧？招財啦、吸財啦，咁同埋左手吸財，右手係去走啲負能量嘅，係啦。咁呢一個咧本身原價咧就係880蚊嘅，你睇下咁大粒啊！係啊，咁而家咧只係半價嘅，如果真係想要嘅話嚇。呢個好抵啊！係啦。呢啲咧？咁咧呢個咧都係咧呢個9M 嘅，係啦，呢個9M。咁呢一個咧就係都係黑髮晶啦。咁另外咧呢一啲咧就係叫做黑曜石啦，咁啊就有貓眼嘅金眼嚟嘅呢個。呢個咧？呢個係瑪瑙。係啦，呢個係黑瑪瑙，係啦，咁啊所以呢條黑瑪瑙手串。呢個揾黑曜石。曜石。係啊，我嗰度冇帶嘅，我好多時咧都會公司就會有一啲咧黑曜石咧俾人揸住喺手度。係啦，咁你可以，大家想睇咧，可以咧上嚟揾阿 Onyx 咧去睇下佢啲手鏈。呢個茶晶啦，呢個茶晶又係好啱男士戴嘅茶晶。係啦，咁啊可以咧俾佢即係一個清晰嘅頭腦啦。Kevin 太清晰啦。佢眉心輪咧，如果個人混亂咧，先調整咗佢個脈輪咧，然後再戴咧，其實事半功倍嘅。呢個有咩嚟咧？呢個咧，我中意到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嚟。我總之見到靚，我就當時就唔好理咁多。呢個咧，綠髮晶咧，又係我最中意嘅嘢啊！綠髮晶，係講緊事業運嘅，咁所以咧就即係有興趣就上嚟啊！傾下偈啊，啱嘅就嚟買啦。咦，有個叫歡姨嘅人喎。兩邊。咦，8啊！Kevin，你想要睇下你個脈輪係咪啊？催財咧嗰個係可以嘅。催財咧其實咧黑髮晶咧其實係你都啱戴嘅，其實因為佢黑色嘛，你本身個八字係可以佩戴黑色嘅手鏈嘅。咁另外咧就有黃晶啦，黃晶我就得3條喺手啦。另外啦，都講少少啦，呢度咧可
好多儀器。咁但係咧，如果有好多儀器之餘咧，就係、我究竟邊一個會啱自己本人嘅咧，咁我都會用脈輪咧去講翻俾大家知咧，佢自己咧應該適合咩儀器嘅，用靈擺就已經可以睇得到啦。咁我又唔會話喂，我嘥咗啲時間，我今日又試下呢部機，嗰個試下部機。當然啦，我哋即係會覺得咧就係、試機就冇問題嘅，因為任玩任試嘅，係啦，任你坐邊張凳休息瞓覺都得嘅。只不過就係話，如果想自己有加速嘅快效果咧，亦都可以咧揾我哋幫手去做呢一樣嘢咁樣咯。好啊，咁咧我依家咧就咧開咗一杯嘢啦，咁咧就係我哋呢個咧代餐晚餐啦。咁咧我哋呢個咧減肥嘅晚餐咧係非常之香嘅，佢係咧粟米湯咁明唔明？係咪就係咯？係啊，真係唔知大家望唔望到啦。咁咧佢係代餐啦，咁佢係有啲結嘅。點解咁熱咧？因為我搞得耐咗。係啦，咁如果你咧沖完水即刻飲咧，係冇咁嘅效果嘅，但係咧真係好香，因為佢有粟米湯嘅，明唔明？唔止佢有啲麥皮味嘅，即係好似人哋好香嘅麥皮咧。如果冬天飲啊，仲好添。其實今日晏咗食啦晚飯。咁其實幾多度水最好咧？如果係，其實咧呢個方便到咧就係唔使好熱嘅水，佢最好咧就45度或以下嘅水係最好嘅。係啦，咁所以咧隨街咧，哪怕工作嘅地方咧有啲室溫嘅水咧，就已經就可以食你個晚餐啦，好方便。非常好啊！咁我仲有一樣嘢咧，我曾經你介紹過嘅，但係冇辦法，等佢哋多啲人入嚟睇下嘅時候，咦你個咩啊？我有啲客想入嚟啊！等陣先啊，我睇下我嗰條 link 喺邊咧？是良性的名字。咁我要加啲水先。試下，小助手，可唔可以再拎再 send 多次俾我啊？見到。又繼續啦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咁啱我有個朋友啦，有個客啦，咁啊好耐冇見啦，咁啊入唔入到去啊？入唔入到去啊？係啦。今日第一次做直播啦，咁啊有少少即係準備未足夠咁，但係都多謝大家啦。咁啊繼續嘅係我哋，咁啊我哋會做到10點鐘嘅。Hello Winky， 好耐冇見，入到啦，係啊！今日咧有免費塔羅啦，咁啊亦都會咧有一啲嘅即係點解會嚟許新館度咧？都係因為咧。第一，我好開心認識到阿 Mandy 啦，咁佢介紹咗一啲嘅減肥嘅系列嘅產品咧，令到我咧可以咧好快速地咧瘦到5磅啦，咁而且又係可以減到內臟脂肪，咁同時間咧有好多咧即係喺塔羅呢幾年裏面咧問卜嘅人士都好啦，佢哋咧揾唔到方法咧點樣可以咧減得健康之餘咧，其實如果你減得唔好咧嗰個減肥咧就令到你啲氣息差啦、能量低啦咁樣，又要我搞一輪咧幫佢哋手咧升運嘅。哇！喺
你嘅能量好強啊！即刻個電話飛咗出嚟。係啦，成個電話飛咗出嚟，好犀利啊！係啊，黑唔入，好得啦，係啦得，呢個袋係啦，係啦，咁啊能量低啦，咁啊變咗真係咁啱我，即係佢介紹阿 Mandy 啦，介紹咗套產品俾我咧，令到我咧即係一路工作之餘咧，我唔會 drop 低咗我嗰個energy 啊，即係佢呢套產品，咁所以我就好想介紹俾朋友之餘咧，就今日都希望咧，就係透過呢套產品咧，大家咧都可以減得健康、減得靚啦，同埋咧個運勢都會加強嘅。係啊，今日咧其實咧，我哋最主要咧係想邀請大家咧係上嚟，我哋去。如果咧你有興趣減肥咧，我哋咧依家有一套好有效嘅體重管理方法。咁佢唔係普通坊間嘅就咁阻隔你嘅糖分，或者係阻隔你嘅脂肪吸收嘅。佢係透過一套咧科學啦，同埋全面嘅同埋安全嘅方式咧，係令到我哋咧提升翻我哋嘅新陳代謝，從而燃燒脂肪，又唔使捱餓，又唔需要做大量運動嘅。咁我哋咧好誠意邀請大家咧，因為我哋而家玩緊個45天嘅減肥比賽啦，只要45天裏邊咧你成功減到幾多磅，我哋就會以現金獎勵嘅方式咧獎勵翻俾你嘅。冇錯，咁啊最高嘅獎勵金額有2000蚊㗎。係啊，咁啊二人同行咧係點㗎？二人同行咧，每磅係100蚊一磅。只係今日定係點㗎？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咧嚟緊呢個直播咧都會持續做啦，咁所以咧嚟緊我哋嘅星期4啦，都會再有嘅。係啦，因為咧我哋都希望咧等我哋套產品真係翻咗嚟嘅時候咧，能夠咧 show 俾大家睇。但係呢個時間咧，我哋咧係免費俾唔係免費，係先有一個咧體質檢查送俾大家嘅。係啦。咁啊送個體質檢查俾大家上嚟咧，可以先 check 下你個身體究竟係咩狀況先，係啦，因為咧我哋咧佢心管裏邊咧有 AR 嘅舌診面診儀器啦，咁可以睇到你嘅中醫嘅九大體質裏邊咧屬於邊種體質啦。咁另外有一個 AR 嘅全身嘅檢測儀器啦，亦都有啲其他嘅 AR 檢測儀器啦，咁啊可以咧幫助你咧睇下你身體出現咗咩狀況，究竟邊度唔通，邊度塞咗，或者係咩狀況之後咧，再決定你嗰個減肥方法嘅。同埋咧有陣時咧，點解我會都會變咗有塔羅關塔羅咩事咧？其實咧好多時咧就係一路減肥咧，佢哋咧就會有心情唔好啦，或者有一啲嘢咧解決唔到咧一啲嘅心結。咁點樣可以令到佢有身心舒暢咧？咁其實咧喺塔羅牌世界入邊咧都可以幫助到你咧去解決問題。當然啦，就即係好老實講，所有嘅塔羅咧都係俾一個建議你嘅嚇，令到你咧可以咧解決到所有即係一啲嘅疑難。咁如果你哋真係想可以又開心咁樣減，又可以咧將自己啲問題可以解決到嘅話咧，咁我哋就事半功倍會咁樣幫你去呢45日嘅旅程咧，開開心心咁減肥啦。係啦，最重要係依家咩？就嚟夏天啊嘛。其實係咯，喂，我有個朋友咧頭先入咗嚟咧就話，佢今日咧就俾咗個手臂我睇男士嘅 ，OK，就係咧大隻咁樣，本來係瘦削嘅，而家變咗好大隻。佢目的係啲乜嘢咧？佢要1個月之內咧就係要咧練到最大隻嗰一刻咧有8嚿腹肌咧，然後跟住咧就去船 P 啊！佢同我講。咁我其實我覺得我係咪可以着3點式去船 P 咧？我覺得一定可以。我唔使再遮住係咪？冇錯唔使再着 T 恤係咪？冇錯，我哋嘅目標就係着3點式去船 P。係啦，咁啊，其實我雖然我做塔羅師啫，但係我都好想咧都靚啦，個運程更加好啦。咁我自己都會提升我自己個運程㗎嘛。係啦，咁啊有冇人都想着3點式去船 P 啊？可以打個咩字嚟睇下？3點式。係啊，3點式啦。係啦，喺呢個聊天室度打3點式。我自己都要打3點式。同
同埋咧都講多一次啦，因為咧今日咧就我嚟到嘅時候咧，我都幾震驚，就係咧呢一度咧嘅減肥套餐咧嘅本身原有嘅最後一盒嘅貨咧都清咗場，咁所以咧就只有得圖文嘅啫咁樣。今日等禮拜四咧，我哋咧會再做多次直播咧，係俾你哋睇啦。嗯，係啦，咁有好多嘢送嘅。我係好希望禮拜四翻到貨啊！係好希望。你個盒都唔該你攞翻出嚟先啦，大佬。係啱嘅啱嘅。係啊，因為真係我做咗5年，即係我間鋪喺觀塘啦，好多女士咧嚟到啦，或者男士嚟到咧就好唔開心啦，個樣又我攞漏爆嚟形容啊！佢因為已經係沮喪啦，跟住仲要係唔開心啦，仲要係肥啦，咁其實咧真係。我未有一隻產品可以咧話俾佢哋聽，喂，你真係可以食到個人健康啦，自信心翻晒嚟啦咁樣嘅。咁今次真係咧真係自己親身試過啦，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咧去再入嚟叫啲人入嚟睇下聽下，因為呢一度咧唔係淨係食咁簡單嘅，係可以咧放工啦，或者有時間嘅時候咧，可以嚟呢一度咧做一啲咧養生嘅儀器啦，令到自己咧可以咧心肝脾肺腎都會靚嘅。係休息下咯，休息就係能量啊嘛，係嘛？冇錯，係啊，我好多時都真係唔夠瞓。係啊。喂，咁你不如我哋又做下啲塔羅啦，好嘛？仲有啲你仲有啲咩係可以做下嘅？有啊，其實我有好多牌㗎，我今日又有帶咧嗱，你又咧？喂，頭先咧你做嗰個靈擺幫人調頻嗰個咧係點樣可以收即係啲人點樣約你去做咧？其實咧，如果佢哋想嚟即係女生館度啦，咁可以預先預約啦。呢一度咧嘅小助手啦，係啦、記得即係約佢哋啦一個時間啦。咁我逢禮拜五咧2點鐘或者3點鐘啦嘅時間咧，我就會喺一度㗎啦，直至到咧晚上咧7點鐘啦咁樣。咁當然啦，如果佢有特別嘅 special case 咧，就真係要我繼續留喺度嘅時候咧，咁就要提早話聲俾我知咯。咁我禮拜五啦，咁啊禮拜二都會喺度嘅，不過呢度就做直播。係啦，禮拜二喺度咁樣。要歡迎大家一齊上鏡做直播。係啊，即係都可以上嚟分享下。仲有一啲咧好私密嘅嘢咧，下一個星期咧先至去講俾你哋知。係啦，咁我咧其實今日咧都有帶咗好多嘅牌嚟啦，都介紹下啦。咁呢一副咧，其實咧就係一個咧指導靈嘅卡嚟嘅，係關於愛情上面咧，究竟咧有啲人咧就成日都問咧，我嗰個心儀嘅對象就嚟即係。就嚟我好想同佢表白啊，或者究竟其實佢可唔可以同我喺埋一齊咧？其實呢一副牌咧，亦係可以睇得到嘅，有埋日期啦、原因啦，或者係一啲咧究竟建議啦嘅嘢俾你睇嘅。係啊，好多時啲人心急咧都會問時間性嘅，咁呢一副牌咧絕對可以幫到手。係啦，咁啊好啦，其次咧就係咧，我未有愛情嘅唔緊要，咁仲有咧就係、關於喺工作上面啦，工作上面咧而家你知啦，環境咧都即係經濟差啦。經濟差啦，咁啊亦都咧會好多時咧啲人問我可唔可以轉工啊？喂，我嗰間公司咧壓力好大啊，我可唔可以轉翻同樣嘅工啦？咁揾唔揾到錢啦？咁啊亦都可以咧，係啦，呢度影張相喎。咁啊好啦，咁啊跟住咧，呢一個咧就揾到錢啦。呢一間公司咧，可唔可以繼續發展啦？咁幾耐先至可以揾到份工啦？咁我轉工究竟會唔會可以適合咧？咁啊，我適宜做邊一份工啦？呢一份工究竟幾時能夠可以見得成咧？呢啲咧全部都可以透過呢一副卡可以幫到手。就係適合打工人士。打工人士啦，開拓事業都得嘅。係啊，因為咧佢入邊咧亦都會話俾你聽咧，嗱呢啲咧講話困擾啦，即係其實你都仲未去選擇好啦，咁擺到人嗰啲咧就係話俾你聽咧，其實你自己都搖擺不定嘅。係啦，咁有啲咧就會講顯示埋俾你聽咧，嚟自有啲人嘅幫助先至可以揾到嘅。例如好似咧我有個 case 就係近排咧有個人就要喺
尤其是45日啦，之內要揾到金主，咁幾時揾咧都係透過呢一副牌都可以。哦。係啦。犀利喎！咁大家咧有任何咧塔羅上面嘅疑問咧，咁啊可以即係咧揾安琪師傅。係啦，咁仲有咧呢幾副係分享下先㗎。好，揾安琪師傅咧解答。我其實好多副牌㗎，所以咧嚟得我嘅鋪頭咧，或者認識我多嘅人咧，就知道咧我真係好中意任何嘅牌㗎。呢副牌咧你要 show 出啲先得。嗱呢副牌咧緊要啦，呢副咧你見到咧全部咧都有時間性嘅，係啦，你會見到咧有小雪啦，係啦小雪啦，有芒種啦，係啦驚蟄啦，聽過啦係咪？嗱好似而家咁，我哋已經立咗夏季啦，係啦立夏啦，咁呢啲咧全部咧都係咧可以知道咧個時間性嘅。哦。係啦，呢個即係啲嘢幾時發生？係啦，有啲人中意用嗰副工作，有啲人就中意用呢啲嘅牌，係啦。仲有咧？咁啊，當然啦，你見到我有咁多副，梗係一定走唔甩咧，就係西方嘅塔羅牌啦。西方塔羅牌，但係呢副咧係我咧跟咗我20年。其實我唔係好想講我20年，因為係一出世就出嚟做啦，係咪？係啦，一出世做嚟做。咁其實咧呢副咧係俄羅斯嘅塔羅牌啦，咁啊好有感覺嘅，咁啊。你要褪出啲俾係啦，俄羅斯嘅塔羅牌好靚㗎個手工，係啦。咁呢副牌咧，其實咧本身咧係可以睇到啲乜嘢咧，同中式嘅塔羅牌都相近嘅。而當中嘅入邊咧有多唔同嘅嘢，就係咧，我通常用呢一副牌咧，係睇緊嗰個人最深層嘅佢係一個咩人。哦。係啦，即係話你以為佢表面上係咁嘅性格，但係實質其實佢未必係嘅。哦。係啦，咁啊最適合係啲咩咧？情侶上面咧喺未一齊嘅時間咧，究竟呢一個人係咪應該同佢一齊？哦。係啦，呢一個咧，第二就係合作嘅情況底下啦，究竟佢呢個人應唔應該同佢夾份做嘢啦，應唔應該拍啦，都可以睇到。性格上面咧，全部可以睇得晒嘅，睇通晒。咁犀利？係啊。哦，有冇人想試下用呢副牌啊？試下問嘢嘅，對於揾拍檔啊、合作啊上面有嘅可以打個1字嚟睇下喎。有冇人想了解下啊？依家有啲困擾就係、應唔應該有啲人想合作又唔知應唔應該同佢合作嘅。咦？Vicky 3點式喎。陣間啊，陣間幫你睇下 Vicky。係啦，我即刻可以答到你添。咦多謝啦，你好啊，多謝啦。咁啊，都介紹埋啦。我咧就會有咧，我唔止淨係人嘅，貓咧我都會有嘅。貓嘅塔羅牌就係話咧，隻貓咧究竟咧佢開唔開心啦，高唔高興咧？知貓係高竇嘅，好黐人噶嘛。咁啊，其實咧貓咧都會有佢嘅世界嘅。咁我就會可以咧透過咧塔羅牌咧可以幫助到你哋同貓咪咧佢哋傾偈係啦，佢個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啦。咁我試過有個古仔咧就係、個主人咧擺咗去另外一個朋友度，點知佢個情緒上面咧隻貓隻貓咧就話要佢去。帶佢去玩啊，帶佢去沙灘。咁隻貓一路都唔會去睇海嘅喎，但係因為有皮膚病，咁我真係冇辦法諗唔通，咁啊卒之我就叫佢你去沙灘啦，總之你帶佢一轉啦，跟住就好返。係啊，佢想睇海啊，睇沙灘，佢從來都未去過㗎。但睇完之後佢就好返啦。咁所以咧呢啲咧都會困擾到你減肥嘅嘢，我都會幫手嘅。有冇人有貓咪㗎？有冇人想知你隻貓係想？有冇人想知你隻貓諗緊啲咩啊？想知就可以。係啦，我都有帶咗副狗仔啊，狗都有㗎，我係。狗都有啊？係啊，養狗喎。係啦，狗都有嘅。我都好想知我隻狗諗咩喎？究竟諗咩啊？嚇？點解會咁樣嘅咧？隻狗究竟會話你啲乜嘢咧？咁樣。係啦，因為即係過去咧，我都有養狗嘅，咁啊，我隻狗好古惑嘅。喺我出街嘅情況底下咧，佢就會咧咬爛咗我2隻鞋嘅蝴蝶結，
每樣一邊，咁合埋一對鞋嘅時候就變咗一隻蝴蝶嘅。咁究竟點解佢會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咧？咁樣，咁我就研究下塔羅牌可唔可以幫到佢手咯？幫到我手，幫到我手，點解佢會咁啦？結果就係咧，原來我隻狗咧報復心好強，同埋好串嘅。哦，就專登咬爛佢。專登就係我要你，佢要玩你啊！哦，佢全部對鞋咧，佢唔咬個踭嘅，佢淨係咬高踭鞋嗰碌滴嘅啫。哦，我要你行路都行唔到，咳咳聲。佢真係有咁樣，即係佢喺個牌度可以睇到呢啲嘢嘅，即係佢係。下次帶翻嚟試下啦，下次我想睇下我隻狗玩緊啲咩啊！仲有呢套啦，就係《孫子兵法》啦。嗱，呢套咧好多人咧都會話俾我聽，喂我究竟點樣可以咧令到我男朋友得到歡心啊？究竟我老細咧點樣先至可以同到我做嘢係合作得最好啊？咁我個客咧可唔可以咧拿捏到咧？其實咧《孫子兵法》36計咧呢一副牌咧塔羅牌咧係非常之好用嘅一副牌，而答你點樣去一個建議嘅。哦，係啊。我哋有冇得試下咧？其實有冇依家現場可以即場試下？其實有嘅，睇下有冇人上咯，上嘅嚟打一咯。有冇人想問問題？係啦，有嘅就打一，然後咧就或者WhatsApp 係啦， WhatsApp 邊度啊？WhatsApp 識得我嘅就識得Onyx 嘅就 WhatsApp 係啦，咁啊 Onyx 嘅電話。係啦，或者寫個問題俾我，咁我就即場答啦。咁另外就如果識阿 Mandy 嘅咧，咁就啊可以 WhatsApp 我哋公司電話44161343。真係睇到㗎，阿小助手未睇到㗎。小助手會睇㗎啦，我哋個助手。咩啊？助手係做呢啲嘢㗎喎。都未出單咯，我哋都未做出單呢下，出單嗰下你仲忙。係啊，44161343。係啦。係啊。 44161343。仲有一樣㗎，我睇下 Mandy 會唔會睇下我有冇帶先。嗰副咧仲神秘，神秘到咧啲人咧就哇咁樣，直播都即刻俾你哋睇啊！如果我有帶藍色嘅副牌，呢副咧即係冇講話減肥，呢副咧係一個。台灣咧有一個男仔咧用得非常之好咧，我忍唔住咧就手攞咗。哦。呢副咧出街㗎咯喎。出啦！係關於性愛嘅嘢嚟嘅 ，OK？係啦，性愛塔羅牌，咁咧就非常之 sexy 嘅，係啦，好露骨嘅，係啦，咁係點解會有呢副牌咧？因為咧好多咧喺兩性關係嘅情況咧，好多時咧都配合唔到啊，導致到咧身心咧都唔舒暢。OK，咁我哋咧就會透過咧呢副性愛塔羅牌咧，睇大家對方咧嗰個心理狀態啦，同埋個要求啦咁樣嘅。喺我哋呢一個世界入邊咧，其實有好多種唔同嘅牌咧，係可以幫助到咧心理上面啊，或者生理上面咧嗰個問題。哦，你呢啲好私密嘅嘅問題嚟喎。係啊，呢個咧就只係即係都會兼顧到㗎，其實。係啦，咁當然啦，呢啲全部絕對不會公開啦。如果你要想問，就私人去問我啦咁樣。咁今日咧亦都會我哋有冇即場可以即刻可以做一次塔羅啊？有冇人有嘢想問啊 Winky 喺咩度啊 ？Winky 喺度就打1字。頭先 Winky 係咪想問啊 Winky 着3點式啊，想睇下自己係死啦！頭先嗰個3點式係咩啊？太快，我哋已經去到？3點式即係講緊我哋係咪會做到3點式？可以問下 Winky 差唔差到 Winky 可唔可以嚟緊夏天着到3點式啊？可以。Winky 本身都好瘦嘅喎，我識佢，邊度流喎？我都想好
好似佢咁瘦啊？咦，Joanne 你好啊，Joanne。Joanne， Vicky 你係想問嘅係靈擺定係塔羅啊？ Joanne 有冇嘢想問啊？我哋咧依家現場直播係 free 嘅。係啦，再講多次，你可以問啲咩？其實我咩都可以問嘅。嗯，係啦，咁包括愛情啦、事業啦，總之令到你唔舒服、瞓唔着，或者無啦啦個人咧戚起條筋好挫住道氣嗰啲咧，全部都可以揾我嘅今日。 Hi Joanne， 坐住套戲啦。係啦，即係條 A 唔順嗰啲咧，即管即刻過嚟啊！你條 A 順唔順啊，Joanne？好，我哋不如試 Winky 可以咧 send 我522545654嗰個，係而家肥咗10磅啊，咁誇張！喂，有冇人咁啊啱啦，咁你可以咧聯絡我啦，咁因為咧我哋有一套系列咧，可以咧令到你咧可嗱，以今日咧係免費送俾佢哋咧上嚟體驗，測試，係啦，測試試，係啦，測試咧你係咩體質咧先至減肥啊，係啦，同埋可以咧免費去體驗呢度嘅係啦，而一日啊可以你其實咧係測試，我哋咧不論係用儀器再加玄學嘅方式咧測試你究竟自肥嘅根本原因喺邊。係啊，係啦，咁所以咧今日咧係送你呢個免費嘅名額嘅，咁啊如果咧大家想咧就即刻報名啦，係啦，你哋可以咧即刻報名，可以 WhatsApp 咧44161343，或者咧直接 WhatsApp 啊安琪，係啦，522545654，係啦，問事嘅就522545654，即刻睇 WhatsApp 到底問咩事嘅。好，係咪有人想問事啊？咦，唔係 Winky 嚟嘅呢個。要飲啖水先。喂，剩翻20分鐘啫喎，係啊，20分鐘咋？係咪可以不如做一你又個問題，做緊有問題啊？做緊有咩？我上個月唔係好順，今個月會唔會有改變喎？哦，好啊，即場即時係咪即係我控嘅？哦，即得喎。係咪咩聊做 N？係嘅，打個1字。係啊，真係要問清楚。我佢驚搞錯咗嗰個人。係啦，如果我諗住咗，如果冇做 N 係咪咩？我哋咩聊做 N 啊？係啊，嚇，係啊，係啊，好嚟有嘢問，好啊。我上個月唔係好順喎。嚟。咦，Vicky 你好，Hello Vicky。 Vicky 你好，好啦，多謝支持啊！咁咧上個月唔係好順嘅話咧，咁今個月咧我哋就會幫阿 Joanne 問咧，咁今個月會點啦？6月份佢嘅運程啦。嗯。好，我就即刻幫佢抽啦。咦，Joanne 都講，Joanne 都講聲俾你聽啦，因為咧呢一個咧。今個月咧，你會有一啲嘅損失嘅，或者你有一啲嘅取捨啊，喺工作上面啦，或者咧係一啲咧你自己咧一啲嘅事情咧，你係要取捨嘅嚇，係啦，要得，你唔使睇啊。係啦，跟住咧，咁啊要取捨一下啦，咁啊，究竟係關於咩事咧？係啦，關於啲咩事嘅咧？哦，時間管理上面同埋咧，你有一啲嘢咧就係要慳得就慳，要節制啦。如果你話喺金錢上面咧，你都係會有一啲嘅取捨啊，係啦。咁所以咧，你問我嘅話咧，係金錢上面咧，同埋時間上面要管理得好咯。哦。咁你係咪太多時間放咗喺第二度咧？係啦。時間管理上面喎，咁係咪關於工作上定係感情上？哦，佢上個月唔順嘅原因全部都 waiting 㗎啲嘢。你俾佢睇下。係啊，佢
上個月唔順咧，好多時都 waiting 啊，等下先啦，未執住啊嗰啲咁樣㗎。係咪啲客即係嗌佢等下，即係都係話等下先？時間唔啱啊，因為喺奇門入邊咧，我哋咧好多時咧都會係即係當然啦，平凡嘅人啦，真係未學過嘅時候咧，佢真係唔識揀日子啊，或者唔知道噶嘛。咁啱咧嗰個日子唔好啦，又加上九運啦，即係你知幾火先得㗎呢段時間。咁個個都會係有啲唔順嘅，所以唔使擔心。係啦，嚟緊咧呢個月咧點樣去一個策略令到你會快啲咧？係我都忍唔住啊，係咪先？係啦。哎呀，要有紀律啊，又係細合啊，真係64個咧，要有紀律啊，即係你要定時定刻去做嘢，係啦。啊，仲有個口舌啊，唔好講嘢要有一啲嘅規條，係啦，同埋咧即係小心有口舌嘅麻煩，係啦。人事是非多啊，亦都咧要有陣時咧去做咩好中意講嘢嘅喎？同埋呢有陣時咧做即係做嘅時候咧，咪講嘅時候咧係要有 step 咁樣去做啊，係啦，同埋有關 rules 啊，即係要同嗰個人先小人後君子。嗱，我而家唔好話你話俾邊啲乜嘢我就要做啲乜嘢咁樣咯。哦，係啦，即係你要有個框架俾佢。咁樣咯，咁你就會好啲啦。咁做緊幾時會開始順啊？睇唔睇到個時間啊？即係幾時開始就會好啊 ？Michael 你好啊 ，Michael 你好，係幾時先至可以順啊？係咪？係啊，去到邊個有冇話邊個月份啊？嗱，我就見到咧，佢咧冇講話邊個月份啦，冇講邊個月份。不過有一樣嘢。只要肯用口開聲揾朋友幫手，絕對幫到你。哦，係啦，同輩，記住同輩，即係話你嘅歲數嘅爭1-2年啊，前後左右啊，同輩啊，係啦。哦。最緊要開聲啊！嗱，口咧多嘢講唔緊要，最緊要係一開口就喂有冇人揾人幫手。係啊，有冇？喂，我有嘢幫手咁樣係嘛？係啦，最緊要幫手啊！揾朋友。咁你識點講嘢啦，係咪？跟住佢就會周圍個喂有嘢想你幫。係啊，我嚟講嘅喎，咁樣，哎呀，我真係大鑊。係啦，非常好。係啊。開唔開心啊？咁啊解入面，仲有冇啲咩係想？我睇下 Winky 先有，繼續啊，你繼續問，係咪好爽咧？準唔準啊？Joanne 幫唔幫到你啊？幫唔幫到你啊？喂，幫到你幫手打個幫到你3隻字啊！好，我呢邊咧就 Winky 啦，就問咧點解咧近排咧個人好攰啦？嗱，呢個咧就喺許心館度咧可以幫助到你嘅，咁啊預約時間啦，咁我星期5會喺度嘅，希望可以見到你啦。啊，我哋都有成年冇見啦，好多嘢都唔順，咁所以咧點樣可以順啲啊？好。除咗輔助之外咧，塔羅牌亦都可以幫助到你嘅，咁所以咧 Winky 你要聽住啦，我而家幫你即刻問咧，究竟點樣今個月會順啲啊？做咩或者係佢要我？你要啊，嗱，如果喺工作上面啦，你要咧係啦，好 Winky 你咧6至8月嘅時候咧，其實咧即係夏季之後。嗰段日子咧，去到8月農曆嘅8月咧，你都會暢順嘅。但係有即係代表咗咧，其實你同人合作啦，甚至乎咧係有一啲喺工作上面啦，拍拖。如果你有拍拖嘅話咧，其實都係好開始會順翻㗎啦。咁所以你唔使擔心嘅。佢踏入咗夏季，開始拍拖就好順。拍拖啦，甚至乎就係喺工作上面咧，你同人哋合作咧都會夾到嘅。咁開心。係啊。8月份。唔係，去到8月啊，即係由夏季開始，我哋咁已經立夏咗咯喎。立夏係啊，所以你唔會太差㗎啫喎。係啊，你得閒上下嚟探下我先，唔好講咁多住。喂，同埋咧，如果講你嘅個感覺咧，好多嘢唔順，能量差咧，其實都有關嘅。而你身體咧，就係你嘅能量啦。係啊。係啊，咁所以咧，其實有好多時咧，調翻我哋嘅身體啦，或者你減個肥。變翻靚咧，你條聲卡個人都醒神，你嗰條運勢咧就會即刻順晒啦。係啊，咁
識阿 Winky 嘅時候咧，好瘦㗎，我成日都話哇，如果我好似你咁瘦就好㗎啦咁樣，同埋好好啊，好純品嘅一個女仔。哦，咁要上嚟去點解下喎？快啲養好翻個身體，然後跟住咧就可以咧繼續去做你喜歡做嘅嘢啦。因為我哋身體就承載我哋個運勢啊嘛，所以身體一定要好，係啦，血氣啦，各方面都要暢通嘅。係啊，咁如果 Winky 你有時間就約我哋約我一個時間啦，咁啊大家見面啦，因為呢度係佐敦嚟嘅啫，係啦，就唔係我嗰邊觀塘啦。係啊，啲人有冇人？走晒咯喎，咁啊呢個時間我哋剩翻10分鐘喎，我哋咧可以走晒，最後走晒啊！咁陰公，我呢度有7個嘅。問完問題就走晒啦。原來係咁嘅。係啦，咁都講啦，咁我哋咧有一啲嘅產品啦，我嘅自己去做嘅蠟燭啦，係可以咧幫手成間屋做淨化啦。不如我哋今日而家剩翻10分鐘，可唔可以整個抽獎啊？抽獎呢度有幾多個人啊？哦，佢哋走晒啦，嘥晒啦，抽獎。係啊，我哋睇下先啊。你好似咧上網有一啲抽獎嗰啲盤打啲名上去就有噶咯。咦？做 N 又翻咗嚟嘅？呢個其實係佢心館嗰邊啦，定係你嗰邊嚟啊？我都唔知啊。係咧。總之開晒向邊咩都差唔多。其實我今日好想你俾樣嘢我哋睇㗎。乜嘢啊？就係咧，我琴日睇到咧呆咗下咧嗰個咩㗎咩嚟㗎？ SOD 啊！不過而家15分鐘，唔知佢哋會唔會睇咧？哦，你講嗰個啊？係啊，嗰個係我直情好驚訝啊！睇完之後呆咗，我話決定係等禮拜4啊！禮拜四啊！禮拜4我哋都會預告，做直播。因為咧今日咧係我哋第一次啦，好多嘢咧都係唔係好熟習啦，唔係好熟悉啦，咁啊所以咧就希望大家咧有少少包容。嚟緊咧我哋禮拜4咧就會咧再準備得好啲嘅。係啦，咁啊希望咧，如果有朋友啦都想免費去睇塔羅啦，同埋咧想點樣減肥減得健康個運勢加強嘅話咧，都可以咧逢禮拜4同禮拜2咧，我哋都會做直播嘅。嗯，我想問依家人有咩啊？講得好好，多謝啊，多謝你咧。我哋咧研究下個抽獎系統先。係啊，我哋其實都會有諗下做抽獎嘅。禮拜四一定要入嚟，因為禮拜4咧我哋將會有抽獎。係啦，俾獎金，冇錯，送8萬當利是銀。我哋係會有抽獎，再加咧我哋咧即係今次認真咧去set 得好啲，跟住送多啲禮物出嚟俾大家。佢啊賣晒啲嘢咋？係啊咦，9個人喎而家。唔好意思，因為我咧就今日咧就臨時咧就將啲貨賣晒啦，所以咧乜嘢都俾大家睇唔到。係啦，呢9個人今日啊，唔係呢度有9個人入咗嚟。係啊，係啦，越嚟越有機嘅，點解呢度？我諗係啲人咧係做完嘢，係咪呢個時間係最好啊？係咯，喂，你哋有冇可以俾啲意見我哋係咪呢個時應該幾間？多點鐘開咧？因為我哋就諗住8點鐘就可以開場啦，咁啊係咁講咧，咁樣原來8點可能有啲對有某啲人嚟講太早啦，係嘛？應該係。咁我哋下次可以調整到8點半先開始，其實我哋8點半。係咩？係啊。唔係，我哋8點開始。8點開機，因為 roll 到8點半啫。哦，係咩？係啊，有7個人啦，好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啊會做得好啲㗎啦，我哋下一次咧會有好多嘅準備啦。下一次啦，禮拜4晚係啦，邀請大家嘅朋友過嚟咧嚟聽我哋直播，因為咧可以咧再問問題。今次咧我哋會帶竹牌啦，咁同埋咧有成個系統咧，即係問咩都得。
即係今次咧做啲乜嘢嘅優惠咧，就會有啲咩送啦，咁啊全部會做得最好俾你哋啊，令到你哋心滿意足咁樣去拎住你自己想要嘅嘢啦，然後就翻屋企舒舒服服咁樣，又可以變靚啲啦，令到你自己個運勢加強嘅。如果咧時間許可，仲可以用數字能量幫大家係啊，睇埋個電話號碼。係啦，咁啊電話號碼都講少少啦。電話號碼咧，其實咧喺我哋嘅世界入邊咧係好重要嘅，因為成日都用啊嘛，成日都揸住個電話啊嘛。啲人點樣可以咧令到佢不斷揾你咧？其實電話號碼都好重要喎。係啊，因為咧嗱，古代冇電話號碼，你發覺呢啲人咧係單純啲，因為咧佢只係影響佢嘅磁場。其實咧數字就係有磁場嘅。係啦，咁影響佢嘅磁場，可能只係佢嘅出生年月日啦，可能只係佢個名啦，好簡單啦。但係依家咧現代人就複雜咗好多，因為咧有好多數字嘅磁場咧圍繞住佢嘅生命，特別係自從有電話號碼之後，係啦。咁電話號碼咧就會因為你經常用，你基本上由朝到黑24小時係覆蓋住你個整體嘅磁場。咁所以如果呢個時間咧，你個電話號碼圍繞住你最貼身嘅磁場係唔好嘅話咧，真係好準嗰啲不論你係影響住咩嘢咧，家庭啦、事業啦、婚姻啦、財富啦、健康啦都有關係嘅。咦？咁再下一集你知道我想講咩啊？係想講咩啊？生命數字密碼喺塔羅牌世界入邊1至9號型人格，究竟係點樣先至可以知道自己咧，同埋咧對方點樣可以配合到啦？例如如果你有團隊嘅情況底下咧，我點樣可以揾呢啲團隊係最適合嘅？我點樣可以揾到人選？尤其是做保險嘅人咧，唔該有啲朋友係做保險，拉佢哋入嚟啦，因為咧我最強項嘅咧就係點樣可以揾你嘅真正嘅 partner， 同埋真正係扶到大家一齊上位嘅號碼。哇！呢個好緊要啊！揾團隊、合作團隊真係冇咗呢個能量，係咪爭好遠啊？如果一早知嘅話，你係咪即刻組成一個最成功嘅團隊啊？敲我添係咪？冇錯啊！敲我添真係咁認真啊！係啦，咁啊，我哋禮拜四見。唔係啊，呢個真係講真㗎喎。我咧依家咧同人合作咧，都會先睇下佢嘅電話號碼啦、命格啦，先至咧去決定咧要唔要深入同佢合作。都幾好喎咁樣。係啊，即係你會大概知道嗰個人即係需唔需要接地咁樣？喂，其實咁我話俾你聽，我嗰個人我應唔應該佢追我，我應唔應該要咧？其實我一開張牌就已經睇到呢個人個心入邊諗緊啲乜嘢。冇錯，其實咧磁場就係睇緊佢嗰個性格特質、底層諗法係啲咩，咁啊其實咧係真係好緊要。係啊，咁我哋可以嚟緊下一集預告下一集同大家分享。仲有6分鐘啊！咪6分鐘，仲有啲咩想知想要啊？下集真係好多嘢啊！9點好啲係嘛 Vicky 話？好知道。9點好啲嘅，其實我都知嘅。Vicky 可以下次準備定啲問題啦。係啊。我啲好朋友可以準備定啲問題啦。係啊，無論平時唔使去咁遠去到觀塘問啊嘛。係啊，係啦，而家咧就我會去許心館度啦，咁啊逢禮拜2、5咧我都會咧 stand by 咧2點鐘喺度噶啦，咁啊或者3點鐘啦嚇，咁就歡迎揾許心館嘅小助手咧預約咧我嚟做塔羅啦。我知 Vicky 最關心個問題係咩？咩？就係我哋18100係咪18100？咦喺呢度播咁緊要？18100，大家放心啊，一定到啊！係啦。好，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喎，好嘛？係啊，仲有5分鐘啊 ，Vicky 有冇嘢想問啊？應該呢係啲人去晒你呢邊啊？係咯，點解會變咗去晒我呢邊嘅？兩邊。係啊，你得閒咧就 like 下我呢個Facebook 啦，咁啊，亦都希望即係IG 啦都可以咧嚟like 我啦，咁啊，因為我需要到咧，其實咧我最想就係有1000人咧，真係自己 friend 啊咁樣。我哋互相成就好嘛？係啊，一定要啦。順便 like 埋我哋嗰個 Facebook 係嘛？互相係啦，互相 like，多謝大家。多謝。下一集咧，我哋咧都會咧更多嘅豐富嘅話題啦，同埋咧亦都會咧有好多咧嘅嘉賓咧陸續咧都會
上嚟講啲即係情深深嘅嘢。嗯，係。好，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好嗎？好啦，拜拜。多謝大家，拜拜。多謝支持。